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就嚟探討一下，你係咪真係識得寫大綱呢？首先，我哋都係要講一講大綱嘅作用啦。其實大綱就係可以幫你去理清文章嘅脈絡同埋寫作思路。而至於點樣去寫大綱呢？咁就有3個步驟嘅。咁第一步就係我哋要寫出呢篇文章嘅核心係乜嘢啦。第二個呢，就係我哋要用幾句話去概述你要寫嘅呢個故事嘅內容係乜嘢。咁第三個就係你呢一篇文章佢會帶出嘅係啲乜嘢感情。如果我哋做到咗呢3樣嘢，其實你個大綱呢就已經成型，而你篇文章都已經係成咗型噶啦。咁我哋就用2023年 DSE 一次令我百感交集嘅聚餐為例，去同大家講一次呢一個步驟係點樣去做啦。咁我呢，就將我自己呢一篇文章嘅核心呢，就定義為係離別嘅，於是乎我要寫嘅故事呢，就全部都應該要同離別有關啦。就譬如我呢度寫咗出嚟嘅就係呢一餐飯可能係我中六畢業之前最後一次去同啲 friend 去一齊去食飯啦。咁我睇住我自己班 friend 咁熟悉嘅面孔，然之後呢就有好多唔同嘅回憶，於是乎呢就令到我百感交集啦。咁呢一篇文章嘅感情呢，亦都可以帶住係一個最重要嘅感情啦。我講嘅係不捨同埋祝福，咁當然仲可以有其他唔同嘅感情都 OK 嘅。咁當然啦，呢一個大綱呢，其實只係一個好初步嘅大綱嘅啫，而大綱呢，其實又同結構呢係有關聯嘅，於是乎呢，我哋嘅大綱呢，又可以咁樣變化啦。講到結構啦，大家最熟悉嘅呢應該就係起承轉合啦。咁講嘅其實就係呢篇文章呢個故事裏邊佢嘅起因啦、承接啦、轉接啦，同埋佢嘅結果係乜嘢嘢。咁今日呢，亦都同大家再介紹一種就唔算係新，但係大家唔知道係一個結構嘅方法，就係時空帶法啦。咁咩係時空帶法呢？其實就係指用時間或者係空間呢去推動或者去連接事件嘅發生啦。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一幅圖啦。咁呢幅圖呢，就係我哋頭先嗰個大綱嘅更進一步嘅一個寫法啦。咁呢幅圖呢，佢裏邊有4個格仔。咁呢4格呢，其實就代表咗我哋呢篇文章可能呢就會分成4段去寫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度每一段都已經係用咗一啲嘅時間或者空間去開頭嘅，譬如中六畢業前啦、午飯時間到啦等等啦。咁樣做嘅好處係咩呢？就係可以幫助到讀者啦，好清晰咁樣分辨到你嘅結構，亦都可以提高你嘅結構分啦。咁最後我哋亦都做翻一個總結啦，就係大家去寫大綱嘅時候咧，最好我哋就用10分鐘嘅時間去梳理結構嘅，咁樣咧就會令到大家寫作嘅時候咧，你嘅思路咧就會變得更加去清晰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下堂見啦，拜拜。